我係香港小童圍腰會網上電台記者張家豪，我而家訪問一下盧永樂醫生。盧永樂醫生，你好。我想問下你做咗4年嘅主席，你有咩感受呢？個活動呢，就越搞就越有規模啦。咁啊初時呢都面對好多困難㗎嚇，譬如話我哋喺夏天搞啊，突然間打風，突然間有暴雨，咁啊試過呢係要腰斬啦。咁啊甚至腰斬咗之後呢，就要上山呢，係將好多參加者嚇滯留咗喺山上面嗰啲呢，冚唪唥要即係車翻晒佢落嚟。咁啊呢個係一個好驚險啊！雖然都係有驚無險啊。咁啊呢2年呢，舊年同埋今年呢，都改咗喺12月啦。咁啊12月呢，就保證就唔會有颱風啦，亦都唔會話有暴雨啦。咁就但係舊年就會凍咗啲啦嚇，好大風嚇。咁啊今年呢好多啊，今年個天氣呢，就都係和暖啊，日頭就上炎熱咗少少添，到夜晚而家呢個時間呢，就好好。咁我相信呢，就話今年啲參加者嗰個成績都會係好嚇，雖然呢，我哋今年條路呢就辛苦咗。咁我想問一問盧醫生，咁你做咗4年主席，你當中有咩困難呢？嗰個困難呢，就係話需要好多人力、好多物力啊，因為你係有90幾隊啦嚇，即是係400幾個參加者啦。但係嗰啲義工呢，就差唔多都係要400幾個啦嚇，加埋成個會啊，小童群益會係總動員嚇，啲職員唔同中心、唔同部門呢都出晒嚟幫手，咁一個好大嘅行動嚇，加埋我哋好多支援機構啊。譬如話中國無線電會啊，嗰啲咁嚟支持呢，哇，加埋真係參與嘅人呢，當然係即係要多謝佢哋啦嚇，半夜3更喺個山頭度，梗係冇喺被竇咁舒服啦。咁但係佢哋都即係服務精神好好啦，亦都士氣好好啦。咁啊多謝佢哋啦嚇，咁啊冇咗佢哋呢，個活動係唔搞得成嘅嚇，咁所以就話活動嘅成功嚇歸功於佢哋。多謝晒盧醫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香港小童群益會網上電台記者張家豪喺大埔工業村報道。